今日我哋係講嘅過年嘅信息啦，係咪福係一個嘅對於我哋嚟講係一個嘅好重要嘅嗰個詞句嚟嘅。我哋去到邊度都恭祝大家身體健康啦。有啲我哋講恭祝呢個嘅新年快樂。仲有一個咧就係恭喜你恭喜發財我哋好中意嘅恭喜發財。好似我哋基督徒咧，我哋就講唔係發財啦，我哋講恭祝你新年蒙福啦。其實我今日咧我要講嘅信息咧就係新年蒙主賜福。咁我哋要睇嘅一個出埃及記23章。出埃及記23章咧，我哋要讀成嘅20節到33節。好似大家有睇到聖經就可以睇聖經，因為呢段嘅經文我哋好少睇睇到嘅嗰個嘅應許。但係咧，當我哋睇落去咧，我哋就會好被吸引，因為我哋睇到真係呢個經文咧，好對我哋係好有嘅嗰個嘅益處同埋幫助。咁樣出埃及記咧，大家有試嘅，我就冇擠喺嗰個幻燈片嗰度。出埃及記嗰個重一啲嘅聲20節開始出埃及記23章20節開始。看我差遣使者在你前面，在路上保護你，領你到我23章20節。出埃及記係舊約聖經第二本書，就23章20節。看我差遣使者在你前面，在路上保護你，領你到我所預備的地方去。他是奉我名來的，你們要在他面前謹慎，聽從他的話，不可惹他。呢個惹嘅意思就係違背，因為他必不赦免你們的過犯。22節，你若實在聽從他的話，照着我一切所說的去行，我就向你的仇敵作仇敵，向你的敵人作敵人。我的使者要在你前面行，領你到阿莫利人、赫人、比利洗人、迦南人、希未人、耶布斯人那裡去。我必將他們剪除。你不可跪拜他們的神，不可侍奉他，也不可效法他們的行為，卻要把神像進行毀滅，打碎他們的柱像。你們要侍奉耶和華你們的上帝，他必賜福與你的糧與你的水，也必從你們中間除去疾病。你境內必沒有墮胎的，不生產的。我要使你滿了你年日的數目。呢個咧25節同埋26節係好好嘅經文嚟嘅。我哋神講，我要使你滿了你年日的數目，即係神已經數算咗我哋嘅在呢個世上嘅嗰個歲數幾多年俾我哋幾多個歲呢度講到嘅。滿了你嘅年日先至可以返天家。OK， 凡你所到的地方，我要使那裡的眾民在你面前經行。呢個混亂又要使你一切仇敵為呢個轉背逃跑。我要打發黃蜂飛在你前面，把希未人、迦南人、赫人攆出去。我不在一年之內將他們從你面前攆出去，恐怕地成為荒涼，野地的獸多起來嚇你。我要漸漸的將他們從你面前攆出去，
等到你的人數加多，承受那地為業。我要定你的境界，從紅海直到腓利士海，又從曠野直到大河。我要將那地的居民交在你手中，你要將他們從你面前攆出去，不可和他們並他們的神立約，他們不可住在你的地上，恐怕他們使你得罪我。你若侍奉他們的神，這必成為你的網羅。感謝主，你睇到呢個嘅經文咧，就係同我哋講到神咧係有一個嘅立約。當以色列人佢哋離開咗埃及嘅時候，佢哋愛進入到嗰個應許地嘅時候，就係神俾呢番説話，神幫佢哋做一個約立一個約。而呢個約咧，神同佢哋講，好似你侍奉我咧，我就會賜福你，我就會祝福你。所以而家佢哋就喺嗰個曠野嗰度，離開咗埃及，喺曠野我進入到嗰個流奶與蜜之地，我 Promised Land 迦南地。咁喺個曠野嗰度咧，就聽到神嘅嗰個嘅聲音啦，就講我會帶領你，我會使嘅天使，即係神嘅天使會引導佢哋去到呢個嘅迦南地嗰度啦。咁樣當我哋睇到呢個新年蒙主賜福嘅時候咧，你就睇到我哋就最重要嗰個經文咧，就係喺25節嗰度啦。你們要侍奉耶和華你們的神，他必賜福與你的糧與你的水，也必從你們中間除去疾病。咁樣當我哋睇到神祝福我哋嘅時候咧，我哋睇到呢個祝福咧。我哋通常我哋就問自己啦，究竟福係乜嘢咧？福我哋成日講讓福氣臨到你啦。福係咪講到我哋有錢啦？福係咪講到我哋嘅事業成功啦？福係咪講到我哋有團圓啦？大家嘅家庭一齊嘅團圓啦？咁我哋睇到而家嘅新春嘅時候咧，我哋去到邊度都睇到紅紅嘅。但係今日我聽到咧唔係紅喎，係藍咗咯喎。世界變咗啦，水盡膏lipstick 都唔係一定係愛紅色㗎啦，藍色都係得嘅，矮瓜色都係得嘅。OK， 所以而家世界嘅嗰個潮流變咗啦。咁我哋去到睇到一切嘅佈置係咪？我哋睇到新衫啦，大家着新衫啦，睇到嘅嗰個嘅設備啦、裝飾啦，我就覺得呢年太短啦。點解咧？因為我哋冇幾耐咧，初三就係呢個嘅Ramadan 啦，就係馬來人嘅嗰個開佢哋叫做咩 Ramadan 嘅要華沙，中文點樣講咧？咁食華沙，你哋華沙，所以嗰日我叫你send 一個相俾我睇啦，係其中一個嘅超級市場啦 supermarket 有摩啦，其中一個嘅摩，就喺佢哋已經攞晒嗰啲過年嘅嗰啲裝飾落嚟咗咯喎，嗰時已經係年初四啫嘛，已經冇晒呢啲紅紅綠綠噶咯，而家喺Hari Raya，什麼即Hari Raya就，所以我講哎呀嘥咗，我都未影相我咯。所以通常我哋講到過年新春福神俾我哋福氣咧，我哋係睇到紅紅綠綠啦，呢個嘅樣樣都係美麗嘅啦，成功啦。咁但係今日咧，我要分享嘅咧就係真正嘅福係乜嘢咧？即係對於我哋基督徒嚟講，我哋嘅真正嘅嗰個福係乜嘢？咁我哋就睇到神對蒙福人生嘅設計。神嗰個 design， 神嗰個計劃，神嘅睇法咧，同我哋嘅睇法係一樣冇咧。神講我哋嘅生命係蒙福嘅，咁蒙福對於我哋嚟講，我哋係照着神嘅嗰個眼光嚟睇咯。咁樣照着神嘅眼光嚟睇咧，就睇到咧就係祝福係從侍奉主嚟開始，即係福氣唔係從
世界嘅嗰個觀念嚟睇，世界嘅觀念咧就係、你賺多啲錢啦，你就有福氣啦，你家庭和好，又福氣都係好。但係咧，我哋要知道咧，呢個福係喺邊度嚟嘅啦？咁樣中文字都已經提醒我哋啦，已經俾我哋知道啦，福喺邊度嚟嘅咧？有一個神字邊啊！咁中文字都知道福係從神而嚟啦。咁樣所以今日咧，當神俾我哋一個蒙福人生嘅嗰個設計咧，我哋首先係知道咧，福氣係從神侍奉神嘅開始。OK， 侍奉神。咁樣第二咧就係神賜福我哋嘅日常的供應，日常嘅飲食。即係我哋睇到神祝福我哋嘅糧啦，祝福我哋嘅水啦。個福氣嗰蒙福人生咧，就係神會賜福我哋日常嘅飲食。第三嘅咧就係神會保守我哋個健康同埋我哋嘅未來。呢個咧就係第三嘅重點。從呢個25節嗰度，我哋睇到蒙福人生嘅嗰個設計嗰個計劃。咁首先我哋就睇啦。祝福係從侍奉主嚟開始，侍奉主。咁樣正話我哋讀咗個25節咧，就講到你要侍奉呢個25節啦，講到就係你們要侍奉耶和華你們的上帝，侍奉咁樣侍奉咧係我哋睇呢個經文睇呢個嘅原文啦，侍奉。侍奉咧係從一個嘅希伯來文嗰度寫出嚟嘅。你就會睇到英文你就睇到係 serve 啦，但係好似你再研究你嘅另外一個嘅英文嘅聖經咧，你就會睇到係 worship， 好奇怪嘅，我 serve 同埋 worship。咁樣呢個嘅希伯來文 Hebrew 希伯來文咧。呢個侍奉咧，呢叫做阿巴啦，呢個侍奉嘅意思係敬拜神，即是當神講你要侍奉我，你們要侍奉我。呢個侍奉咧係講敬拜，敬拜。我哋通常諗到敬拜係咩咧？敬拜係企住呢度上邊度唱歌就係敬拜啦，係咪嗬？但係對於我哋睇個經文嚟睇咧，就係侍奉就係敬拜，敬拜就係侍奉。OK， serving and worshiping God 係兩個一齊嘅。咁樣睇嗰個呢個係舊約聖經啦，咁樣新約聖經咧，新約聖經就喺羅馬書12章第1節。羅馬書12章第1節咧都有講到，你哋要將你嘅身體當作活祭獻上俾神。咁樣嗰個獻上你嘅身體作為活祭嚟侍奉，侍奉同埋敬拜係同樣嘅嗰個意思。Serving and worshiping 呢個係新約聖經。OK， 所以我希望我哋大家仲係啱啱瞓醒，啱啱可以捉到啦嚇。舊約聖經侍奉同敬拜一樣嘅意思。英文呢個新約聖經。你喺羅馬書嗰度，你侍奉同埋敬拜又係同樣嘅嗰個意思。OK， 咁樣我哋就要即係嗰個思想咧同埋個觀念要改下啦。敬拜唔係淨係唱歌，唔係每個禮拜嚟到教會度敬拜神。敬拜係咩嘢咧？呢度就講啦，而家表明咧，對於信徒而講咧，工作就係敬拜。侍奉嘛，我哋侍奉神嘛，就係我哋係敬拜神。咁樣敬拜就係服侍，敬拜就係服侍，敬拜就係侍奉。咁樣對於你嚟講咧，即係我哋係持續不斷嘅生活嘅方式，唔係每個禮拜嚟一次教會嘅活動就係敬拜。敬拜同埋侍奉係兩個一樣嘅。即使喺我哋而家喺我哋嘅辦公室，我哋做工，我哋敬拜神；侍奉、做工同埋敬拜神係一樣，因為我哋嘅全人係獻上俾神嘛。咁我哋嘅工作
都係敬拜神咯。咁樣仲有乜嘢咧？我哋喺家嗰度做我哋嘅家庭細務咧，我哋都仲係做工，我哋都係侍奉神，我哋係敬拜神。OK， so 侍奉同埋敬拜係一樣嘅意思。呢個係我哋嘅完全嘅持續嘅不斷嘅生活嘅方式。咁樣好似我哋揸緊車嘅時候咧，我哋揸緊車，我哋讚美神咧，咁樣我哋就講我哋喺侍奉神，我哋喺敬拜神，唔係等到禮拜嚟到教會先係敬拜神。我哋日常嘅生活我哋嘅生活嘅方式係主，我係敬拜你。我係喺屋企嗰度咧，我做我嘅家務咧，我係敬拜你；我喺學堂教書，我係敬拜你；我喺 office 度做工，我係敬拜你。侍奉主你，做工敬拜同埋侍奉係一樣嘅嗰個意思。OK，work is worship is service。OK， 咁樣對於我哋嚟講咧，咁樣你就睇啦，你注意神點樣講啦。同埋我哋讀嗰個經文。神講你們要侍奉耶和華你們的上帝，我必賜福於你。我哋睇個次序啦。神冇咁樣講，你冇咁樣講。我先祝福你，你就侍奉我。有咁樣講咩？你再睇個經文，你點樣講咧？神冇咁樣講，我先祝福你，過後你就侍奉我。你點樣講咧？喺經文你睇下。經文點樣講？係咪神祝福我哋，咁樣我哋就侍奉佢？神講乜嘢？你要侍奉我，我必賜福你。OK， 通常我哋係咁樣講嘅，係咪？我哋講神，你祝福我先啦，你醫治我先啦，你俾我多多嘅生意啦，多多嘅錢啦。咁樣我就會侍奉你啦 ，OK？ 但係神講乜嘢咧？神講你們要侍奉我，我必賜福於你。嗰個次序係擺得啱啦。所以呢度講個祝福係從邊度嚟嘅咧？從敬拜流出嚟嘅。祝福係從，即是我哋侍奉神先，我哋敬拜佢先，過後咧個祝福就會嚟嘅啦。咁當我哋再睇呢個經文嘅時候咧，呢個係我哋好熟悉嘅馬太福音第6章33節，呢度講你們要先求他的國和他的義，這些東西都會加給俾你。嗰個次序係乜嘢咧？嗰個次序係咪神加給俾我哋先？咁樣過後我哋先去尋求佢咧？唔係咯，呢度叫我哋先尋求佢先。我哋揾神先，過後咧你就會加給俾我哋。我哋要同神有一個密切嘅關係。而咧我哋係同神有一個 covenant relationship 即是一個立約同神嘅好親密嘅嗰個關係。我哋尋求佢先，過後咧呢啲一切嘅都會加給俾我哋。咁樣通常我哋睇到個世界嘅觀念就唔同啦。世界觀念咧就係我要揾多啲錢先，揾到多啲錢先，咁我先嚟揾神，我先嚟講信仰，我先嚟講宗教，俾我好多錢先啦，俾我即係成功先啦，到我上岸先啦，最尾個刻啦，未死之前咧，我先揾神啦，我先嚟尋求佢啦。又有好多人嚟講，好似我唔做工咁樣，唔通神會俾飯我食咩？通常好似我哋為我哋嘅食物而祈禱嘅時候，咪有啲未信主嘅咧，佢就講啦，你多謝神你唔做工你可以揾到食咩？有錢跌落嚟咩？咁樣嘅樣，真係有錢跌落嚟㗎，有㗎，有一個牧師拍攝轉你真係㗎，有啊。去揸緊車嘅時候，咪有一大堆嘅錢跌落嚟喺個地下㗎。雖然呢些大把有邊個講係咪？咁好似我哋唔做工神會俾錢我哋咩？又話有一個見證又話一個牧師去揸緊車嘅時候，又話喺天上跌落嚟嘅嗰個錢係有嘅。
所以呢個咧就係講，首先我哋嘅次序係點咧？我哋先尋求神先，唔係呢啲一切嘅東西都會加給俾我哋嘅，神會俾我哋一切，但係我哋嘅優先次序咧要擺得啱，我擺放神做第一位。所以好似有啲係未信耶穌嘅咧，首先你哋信耶穌先，你哋就會嘗試到好多嘅嗰個福氣。福氣喺邊度嚟嘅咧？係從神而嚟。就點講？我哋正話睇嘅第一嘅嗰個嘅重點啦，祝福係從侍奉主嚟開始。我哋侍奉神過後咧，神就會賜福我哋。咁侍奉係乜嘢咧？咪淨係喺教會嗰度侍奉。我哋一生人嘅獻上我哋嘅生命俾主，就係一個侍奉㗎啦。羅馬書12章第1節，獻上當作活祭，即係我哋全人獻上俾主。主你使用我啦，主你祝福我啦，即係侍奉過後就係祝福啦。咁第二咧，我哋睇到咧就係、第二就係神會賜福我哋日常嘅嗰個供應，即係我哋嘅他會賜福你的糧，預的你的水。糧我哋知道係 bread。英文聖經就講 bread 啦，我哋中文就係糧啦，就係米啦，我哋日常嘅嗰個嘅食嘢啦。咁樣呢個咧就係當神幫以色列人講嘅時候喺曠野啦，佢哋係好需要喺曠野度食乜嘢咧？佢哋首先就喺度嘈啦，又食乜嘢？神就俾佢哋嗎哪啦，食到嗎哪冇幾耐咧，又講討厭咗啦，咁神又俾佢哋食雀仔啦。佢哋真係神冇虧待佢哋，佢哋喺個曠野嗰度，佢哋都揾到有嗰個嘅供應，有嗰個食糧。最重要咧就係水啦，因為喺曠野嘅時候係冇水嘅，水係代表我哋嘅生存因為你冇飲水幾多日就會死啊！食嘢我哋又冇食嘢冇食乾，但係冇飲水可以幾多打閒幾多日冇飲水，水係好重要，好重要。所以神同你哋講，你喺個曠野，我必會賜給你飲水，而水係仲貴重過黃金仲貴重嘅金銀珠寶，因為冇咗水咧就冇得生存，所以水係代表生存，我哋係好需要嘅嗰個水。而神講到我會賜福個水，即是水有時係會contaminated點樣講即係玷污玷污係咪而家我哋飲係礦泉水啦，普通嘅水我哋都唔飲啦，我哋買 Coway 啦，我哋唔知買仲有乜嘢LG 啦，仲有買好多嘅嗰啲機係咪嗰啲飲水嘅嗰啲特別嘅嗰啲水啦，因為我哋覺得好似嗰啲水係玷污咗啦，我哋會影到我哋嘅健康啦，我哋可所以神咧佢講話賜福水嘅意思咧就係我哋嘅生存，我哋係可以活落去，仲有咧呢個水咧係唔會爛渣嘅，神會賜福呢個水，所以好似我哋飲水嘅時候，我哋都會祈禱啦，係咪神賜福呢個水，賜福呢個食物，神就賜福啦。OK， 咁樣過後咧，你就會睇到申命記第8章18節咁樣俾我哋有一個嘅知道明白，我哋多謝神係多謝啲嘢咧。呢度講你要紀念耶和華你的神，因為得呢個庫財貨係咪貨財的力量是得給你的，為要堅定他向你列祖起誓所立的約，像今日一樣。你要紀念耶和華你的神，紀念乜嘢咧？因為呢個嘅貨財的力量係神俾你嘅。通常我哋多謝神係多謝乜嘢咧？多謝神賜福我哋有好嘅家庭啦，神多謝你俾我哋一個好嘅工作啦，神多謝你俾我有呢個嘅收入多謝神，多謝好多嘅多謝，但係我哋有唔有多謝神係俾我哋呢個力量咧？
嗰個力量係 ability， 即係好似神冇俾你一個嘅健康嘅身體，你又點樣可以做工咧？好似神冇俾你一個嘅力量同埋能力啊，你又點樣可以繼續嘅嚟侍奉神咧？所以我哋多謝神好多嘅嗰啲福氣，但係唔好忘記多謝神俾我哋呢個力量生命氣息。一早起身嘅時候，我哋多謝神，哇！我仲係活着，我冇喺我瞓緊覺嘅時候唔要起身，我呢個都係好好死啦〜有好多嘅我有聽過好多好多嘅嗰啲例子啦〜即係嗰個人瞓咗覺就冇起身啦，就聽朝早就係冇咗啦咁樣樣。但係好似我哋個個起身嗰個時刻咧，我哋就講主啊，多謝你，多謝你俾我生命氣息，多謝你俾我嘅身體健康，多謝你俾我一個力量，我可以去做工，我可以仲係繼續嘅好忙碌嘅嚟做生意。呢個係多謝主俾我哋嘅力量能力。咁第三咧就係神保守我哋嘅健康同埋我哋嘅未來。呢度講到正話我哋讀嗰嘅經文25節係咪？神會賜福我哋嘅糧同埋水，仲有咧係會賜福我哋嘅係會從你們中間除去疾病，神會攞走我哋一切嘅疾病。呢個就係當我哋睇到約翰三書第2節，約翰三書係得一章經文嘅啫。第2節嗰度咧，你就會睇到親愛啲弟兄啊，我願你凡事興神，身體健壯，正如你的靈魂興神一樣。神保守住我哋嘅健康，我哋知道健康好重要。身體通常我哋講恭喜你啊！新年快樂啊！咁樣我哋又再加落去就喺身體健康，因為我哋覺得好似身體唔健康咧，你就算有咩福啊，有幾多嘅錢，有幾多嘅樣樣嘢都唔及得我哋嘅身體健康。我嘅即係叫做表弟啦，表弟即係我媽媽，我嘅舅父嘅仔都未夠60歲，佢即係睇翻嗰啲相嘅時候咧，佢係好健壯嘅人嚟嘅，未夠60歲就係12月嘅時候，舊年12月就發現到佢有癌症。癌症係乜嘢咧？4大4期咯，忽然之間嘅啫，一個好健康嘅人，忽然之間有第4期嘅癌症係喺個喉嚨嗰度。咁我哋過年聽到嘅時候，我哋仲諗住仲可以過得好耐啦嗬。但係咧，尋日就聽到係過咗身啦，好快嘅嗰個癌症嘅細胞啊，真係好惡劣嘅。12月發現到，尋日就係2月幾啫，就係過咗身啦。咁當我哋睇到嘅時候，健康對於我哋講係好重要，好重要，好重要啊！仲要過財寶啦，仲要過一切嘅係健康。今日我哋相信神會攞走一切嘅疾病。今日我哋個個可以坐喺度，我哋經過咗個 COVID-19，我哋仍然可以坐喺度，係一個感恩嚟㗎嘛。即係過咗咁多嘅嗰啲疫情啊，而家又有乜嘢肺癆啊，肺癆又開始有啦嗬，又有 influenza A， 又好多嗰啲騎難疾症，但係我哋可以初次嚟讚美主。係一個嘅感恩㗎啦，因為神講，我會除去一切嘅疾病，尤其是咧我哋嘅靈魂啊，呢度約翰三書第2節講到，正如你的靈魂興神，即是健康係從邊度嚟嘅咧？從邊度開始啊？健康唔係我哋外表嗰度開始，我哋嘅健康係從我哋嘅心入邊啊！嗰個靈魂啊，個 soul 嗰度開始個靈魂，因為人係有一個身體啦，你可以睇到㗎啦，你睇唔到嘅係一個魂啦，仲有一個靈啦，你睇唔到嘅個靈係同神一個嘅交通啦。因為約翰福音4章講到，你要敬拜神，用心靈誠實，嗰個心靈啊 spirit and truth 係喺入邊嗰度敬拜神。
仲有你個魂，你個魂係咩嘢咧？嗰個魂咧，好似係唔健康咧，好似我哋係有苦毒啦，我哋妖謠樹人啦，我哋嘅魂係好驚，即係好驚啦。我有侄女嘅老公係40幾歲啫，40幾歲就發現到佢有一隻碌咗嘅呢個 artery 啊，佢真係一個好健康同埋好活，即係佢有做運動嘅游水啦、打艇啲身，但係咧就發現到佢講佢心痛啦，心臟到唔知道係心臟病啦，但係我個侄女係做呢個嘅配藥㗎啦，所以佢就覺得唔對路啦，做咩成日講佢個心痛咧，就去 check 啦，一 CT scan check 咧就係睇到嗰個係叫做 widowmaker， 我唔知係咩意思，最重要嘅嗰個血管塞咗，所以係43歲啫，43歲，所以我就睇到佢最近我哋翻去探訪嘅時候咧，好似成個人瘦晒，成個人好憂愁啊！點解咧？因為擔心啊，擔心又食好多藥啦，係咪？又擔心自己40幾歲啫喎，我啲細佬哥仲細喎。所以當我哋擔心嘅時候，我哋焦慮嘅嗰個魂喺入邊咧，係真係滿有恐懼啦，滿有嗰個嘅唔釋放咯。所以今日當我哋睇到神，你係會醫治我哋嘅，神你會俾我哋健康嘅，你係掌管未來嘅。當我哋有呢個咁樣嘅積極嘅思想嘅時候咧，我哋嘅魂呢度就講到我哋嘅魂會興神起上嚟，興神。我哋要成日同我哋嘅即係同我哋自己講話啦，呢個係叫做自己醫自己啦，喺詩篇嘅呢個大衛王都有講即係點解你憂愁咧？呢個大衛王問自己做咩？Why are you so sorrowful？ 即係問自己啊，做咩我個魂會咁擔心咧？會咁憂傷咧？我問自己咯，咁樣咪就要正話好似嗰個經文講，特別係嗰啲書4章4節，你要常常喜樂。我又再説，你要常常喜樂。當我哋有神嘅咁樣保守住我哋健康咧，我哋就要攞走一切嘅消極嘅思想，唔好俾個魂憂傷，唔好俾個魂擔心同埋焦慮。我哋講神，你會除去一切嘅疾病。你會再睇落去咧，神講你嘅敵人就係我嘅敵人啊！我會幫你打仗啊！所以我哋唔使擔心咁樣我哋睇到呢3個嘅嗰個神嘅嗰個設計俾我哋嘅嗰個蒙福人生嘅時候咧，呢個我哋嘅結論咧就係今年你要神點樣祝福你咧？祝福你喺邊一方面咧？咁樣呢段嘅經文都已經俾咗我哋一個途徑喺25節呢度。呢個途徑係乜嘢咧？我哋睇啦。呢個途徑就係首先係講侍奉主，佢就會賜福你，佢就會祝福你嘅工作，因為侍奉同埋工作係一樣噶嘛。侍奉敬拜工作一樣嘅，你侍奉神就係敬拜神，唔係禮拜淨係禮拜。你人一生人都係侍奉神、敬拜神為主嚟做工。你嘅工作，你嘅 boss 唔係你睇到嗰個 boss， 你嘅 boss 係上邊嘅嗰個 boss。歌羅西書又同我哋咁樣講，都係我哋即係我哋嘅主人同埋我哋嘅即係boss 係邊個咧？係神啊！神睇住我哋做嘅工作嘅。咁樣，所以呢個蒙福嘅人生咧，就首先我哋要侍奉神，敬拜佢先。放佢做第一位，佢做會咩嘢咧？賜福你嘅工作，仲有佢賜福你嘅一切嘅飲食。我哋時常嘅嗰個嘅主禱文你祝福我哋嘅飲食。飲食係咩咧？最重要係糧啦，最重要係水啦。仲有咧，神咧會保守住我哋嘅健康同埋我哋嘅未來。呢個就係一個蒙福嘅人生。
我哋揾咩福氣都係唔夠呢個嘅福氣，就係先尋求神先揾神先擺正我哋嗰個車同埋擺正嘅放嗰個馬前面。今年係馬啦，馬到成功好似冇咩啱咁嘅，係咯，就好似唔啱。OK， 擺個馬前面，放耶穌在前面先。OK， 一切嘅東西就會加給我哋。嗱，咁而家我哋叫讚美團隊上嚟，我哋會做一啲宣告。咁我哋都鼓勵大家嚟做呢個宣告，請大家一齊上嚟。好似大家企起上嚟比較睇到同埋可以宣告。呢個宣告咧就係我哋要好清楚同埋好知道我哋係講緊咩宣告，而咧係滿有信心、滿有呢個嘅勇氣我哋宣告大聲嘅。今年我哋一齊講啦，OK， 準備咗啦嗰啲英文咧就可以講英文啦，中文就中文啦呢度講到今年我要侍奉耶和華我的神，不是運氣，不是迷信，不是人的能力，乃是立約的關係。同邊個立約同神立約。今年我的祭壇要堅固，我的禱告生活要穩定，我的愛主之心要在第一位。我先求神的國和神的義。再呢個嘅供應蒙福嘅宣告啦，主祝福我的糧，祝福我的水，祝福我的工作，祝福我的事業，祝福我的職場。供應嘅蒙福嘅再宣告啦！我宣告，我的收入是蒙福的收入，我的合約是蒙福的合約，我的談判帶着恩寵。呢度講我啲收入係蒙福嘅收入，即是我哋時常祈禱神你祝福我哋嘅收入啦，祝福我哋嘅收入。但係好似係我哋冇擺好嘅嗰個嘅次序咧，我哋就先講神你祝福我嘅收入，但係我哋冇放神做第一位咧，就變咗乜嘢咧？我哋嗰個收入係唔係蒙福啦？就所以咧，我哋就講啦，神你係第一位，你而家祝福我嘅收入啦，讓我嘅收入係蒙福嘅收入，好似係唔係蒙福嘅收入咧，係一個冇平安嘅收入啦，係咪？你就係一味喺度你拼命嘅都得唔到乜嘢，因為你係冇為放主做第一位。OK， 就係宣告，我宣告冇人能開的門，神要為我打開，天上預備的機會要臨到我神嘅俾我哋嘅機會啦，會臨到我啦。呢度係健康嘅與保護的宣告啦。主保守我的健康，保守我的家庭，保守我的心思，保守我的未來。恐懼不能壓制我，焦慮不能掌控我，神的平安掌管我的心。OK， 我的靈魂興盛，我的身體得堅固，我的全家都在神的手中。OK， 咁而家我哋要唱呢首歌咧，就係我哋之前一個牧師係編咗呢首歌，係照着我哋教呢個名嘅。咁我就請大家好似嗰啲做 action 嘅，可以做到 action 就做 action 啦。呢個係12個祝福，我哋要領受呢個12個祝福，就係榮耀基督徒中心佢有用我哋嘅治理。榮耀基督徒中心的弟兄姐妹，願大家都快歡如意，萬物皆下聚團。
福音给万民听，愿大家领受神祝福，身体健康，饱足康复的祝福，内心平安，家庭和睦。信耶稣，信生命，信盼望，信恩典，愿大家领受神祝福。荣耀基督徒中心的弟兄姐妹，愿大家都快去传福音，万福天下去传福音给万民听，愿大家领受神祝福，牛津爱情血液基督的祝福，经济充裕事业更顺利。信耶稣，信生命，信盼望，信恩典，愿大家领受神祝福。荣耀基督徒中心的弟兄姐妹，愿大家都快去传福音，万福天下去传福音给万民听，愿大家领受神祝福。生命智慧，饶恕生命的祝福，永恒生命，生命大充满。信耶稣，信生命，信盼望，信恩典，愿大家领受神祝福。願大家領受神祝福。Amen。我哋做一個最後嘅嗰個宣告啦，嚇！大家要深深相信，你宣告呢個就係成為你一年嘅呢個嘅目標啦，同埋你嘅展覽。OK， 我哋大家一齊嘅喺聲嚟宣告：今年我要侍奉耶和華，他的祝福必一生跟隨我。我哋而家做嘅祈禱，天父，我哋感謝你，你俾我哋有呢個嘅應許，你同我哋立呢個約，呢個盟誓，呢個永恆嘅嗰個約，係藉着因着你個愛，你愛我哋，你就立呢個約。你講到當我哋侍奉你嘅時候，當我哋全人嘅獻上被主嚟使用，侍奉你、敬拜你、跟隨你，放你在我哋嘅心中嘅第一位嘅時候，主你就會賜給一切嘅嗰個福氣。呢個福氣咧就係你會祝福我哋嘅健康，你會攞走一切嘅疾病。主你就會祝福我哋嘅糧，我哋嘅水，你就會俾我哋嘅樣樣事情一順順利利。主我哋感謝你，你讓你嘅繼續嘅嚟遮蓋我哋，讓你嘅寶血嚟遮蓋保守住我哋，俾我哋每一個人都有主嘅呢個豐盛嘅生命。我哋返到屋企，我哋都可以分享到主你嘅豐盛嘅生命俾我哋嘅家人，你哋可以領受到你嘅福氣。感謝主，你包圍住我哋嘅家人，我哋嘅家人係屬於你嘅，係就係屬於主你嘅掌管，著你嘅帶領嘅。感謝主俾我哋嘅家庭嘅和諧，俾我哋嘅細佬哥學業進步，俾我哋嘅老年人嘅你哋都長命百歲。感謝你主耶穌，因為主你講到你係掌管我哋嘅明天，我哋一切嘅生命嘅無論係咩事嘅，主你都係掌住嘅。我哋感謝你，咁祈禱奉靠主耶穌得勝嘅名求，阿們。祝福大家。